大家好啊，田長中意，多謝你又嚟偷啦！今日咧我個嘴好翻啲啦，你見唔見到啊？冇咁腫啦，好開心啊！今日咧就離開福岡啦，去一個叫做佐賀嘅地方。咁咧我就要去佐賀去住一個寺廟喎，超興奮啊！因為琴日咧喺周身痕嘅時候就真係好灰心啦。點知咧 Airbnb 嘅主人咧話可以喺佐賀站嗰度接我。はい、すみません。サッカー？サッカー。サッカー？ローカルトレイン？ローカルトレイン？ノーエクスプレス？我而家咧就係等多20分鐘左右咧就有車上啦。頭先集口個姨同我講話，你買呢一個唔係 Express 嘅喎，你加多1000 yen 咧就可以買到特快，就40分鐘可以去到啦。跟住我話 Express。No express, no need express, slow. 跟住咧佢就難以置信就話好啦，咁你要等9個字先有下一班。而家坐下咧，其實仲有半個鐘都唔使咧就有車啦。Joey。民宿主人帶咗我嚟呢度有個 festival 啊，跟住咧佢側邊都有呢啲嘢食嘅。超開心啊！我而家好開心啊 ！Oh my god！Oh my god！我係各位早晨，等我沖個涼，再同大家介紹我住緊嘅呢個地方。我咧就已經入咗呢個寺廟住咗1晚啦。雖然你枕頭背後咧，可能覺得呢度就好似大家平時住嘅溫泉酒店，瞓榻榻米大家都可能試過啦。但係我覺得咧，最珍貴嘅就係呢一個真係一個寺廟佢主人嘅屋企啦。由我一踏入門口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同我分享，佢話我哋日本人咧，如果係去人哋屋企嘅話，自己嘅鞋咧會係放喺正中間嘅，咁咧就嗰個鞋頭係對住門口噶啦。跟住咧我睇翻嗰啲日劇啊成，人哋真係咁樣樣噶喎。跟住因為呢一度成個環境咧都非常之安靜，你踩落去嗰啲木嘅地板咧，你真係要好輕步，嘣咁樣行。跟住我就發現原來真係成個生活嘅環境去塑造到平時咧我哋接觸嘅日本人都係動作好溫柔啊，可能咧就係咁樣行呢一啲路咧去訓練出嚟嘅。好啦，咁你而家見到我呢一間房咧，就係我今次住嘅空間啦。其實咧咁樣就已經睇晒噶啦，好開心啊！因為咧我一直都好想試下住大雄啊、叮當嗰啲嘅屋企，我覺得呢度好似好有佢嘅感覺。等一陣帶你哋去埋廚房更加似。你見到呢一邊咧係一啲充滿空間感嘅擺設啦，真係唔會過多，係啱啱好嘅。跟住呢一個咧係真係用和紙去做嘅一個門口，你見到咧佢真係好薄嘅咋，所以我每一次開門閂門咧都要好小心。呢度咧真係每一個細節都值得慢慢去感受㗎。我而家行緊嘅咧就係大家接觸過嘅榻榻米啦，咁為咗去保護呢一個地板，譬如我哋放行李嘅時候咧，主人咧就放咗呢一張嘅氈，咁就唔會個行李咧直接放落個榻榻米嗰度啦。呢邊咧有一個矮嘅台仔，咁呢一袋咧就係我分咗類，諗住第一陣去做資源回收。大家有冇試過日本嘅垃圾分類啊？一出嚟門口咧就有一個咁寧靜，有啲太陽
又有啲風吹下吹下嘅。轉出嚟呢度呢，就係我講緊個地下要好細聲，好細聲，要好細聲，好細聲咁樣行嘅。噔噔，呢一度就係廚房啦。你見到呢一個位呢，係咪就想像到平時大雄嘅媽咪呢，就喺度準備切菜啦？跟住呢，大雄、叮當同埋阿爹哋呢，就坐喺度等阿媽咪煮飯，係咪成個畫面出晒嚟呢？廚房一出嚟一直行，一直去呢，就係真正寺廟嘅地方啦。咁但係而家閂咗門，咁平時每朝早7點鐘呢，寺廟嘅主人呢，就會喺呢一個地方度誦經嘅。咁我今朝瞓醒嘅時候咧，都聽到少少聲。咁今次咧，我就會喺呢一度住3晚。我覺得咧，3晚先係可以真正咁樣去體驗到成個感覺。好，俾大家睇下我住嘅寺廟外圍係點樣樣嘅咧。你見到呢一個就係我住緊嘅寺廟位置啦。咁啊，再望過隔離咧，有一間超大嘅超市。係咧，超市外咧，你見到其實真係一個好安靜嘅小城市啦，全部都係一啲好矮嘅樓房嚟嘅。每一次遇到自己好中意嘅居住環境咧，我都會諗啊，呢一度適唔適合長住呢？但係下一個問題我就會諗，咁我喺度長住嘅話，我又可以做啲咩工呢？網上教英文又得唔得呢？首先要多謝今一條片嘅贊助商 Cambly， 佢係一個嚟自美國矽谷嘅線上英文外籍老師教學平台。我一直咧都想做一個真真正正嘅 digital nomad， 即係去到邊度都可以遙距工作到啦。咁所以咧，今次我就用呢一個平台去揾一啲已經做緊遙距工作嘅老師，請教下佢哋。Hi, yeah, I'm good. Hi. Cambly 有超過45,000個嚟自英美澳加嘅母語老師，咁上堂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根據你嘅個人喜好，又或者你想傾嘅話題去揀老師。例如你可以根據你中意嘅口音去篩選，又或者係直接輸入關鍵字去揾一啲適合嘅老師。例如我咁，我可能就會 search travel 啊、food 啊、digital nomad 啊等等等等。咁今次咧，我就揾到阿 Hugh 同埋 Nikki 呢兩位已經離開咗自己國家，去咗第二度工作嘅老師傾下偈。I just want to show you because you need a big camera. I want to show you I'm using Osmo too, you know. 咁 Hugh 咧其實就係一個去咗泰國已經10幾年嘅英國人。哇！我一見到佢咧，簡直係一拍即合啊，超好傾。When you were in UK, and then okay, I will go to Thailand from now on. What motivates you? I just had enough of my job. People come to Thailand for holiday. People go to England for working and making money. I prefer this one, where life's a holiday. 其實我哋由細到大咧讀咗咁多年英文，但係都仲係咁驚講英文咧，係因為我哋真係冇機會練。咁所以咧，只要你捉緊嗰個機會去練，咁慢慢練習咧，你就會攞到有自信心，同埋發現喲，原來自己真係傾到偈嘅喎。Before the pandemic, I was living in Spain for 5 years. I'm somebody that has what we say in English, itchy feet. 咁 Nikki 咧就係由英國去咗西班牙定居啦，同我傾偈咧就好似同過來人去請教一樣。咁所以咧我就繼續去問咗佢好多問題啦，例如佢係點樣開始去 online teaching 呢一條路嘅咧 I love Malaysia. It makes me want to stay there for like long time. So I want to explore some opportunities. Like I want to know if there any ways or any preparation that I should start now. 我覺得兩位老師咧都俾咗同一個觀點我，就係如果我中意一個地方，我真係想過去嗰度做嘢嘅話，咁就去馬啦。咁 Cambly 嘅課堂咧係最少傾15分鐘都可以㗎。咁如果你覺得我真係唔係好慣閒聊嘅話，亦都可以根據佢哋編排嘅主題課堂去上。另外咧就係 Cambly 會錄晒成個上堂嘅實況啊，咁所以之後大家咧就可以重溫翻，睇下自己有咩可以進步嘅地方。咁我講咁多咧，你都未必感受到。而家用我嘅優惠碼 Joyful 就可以用1蚊美金，即係港幣
7.9咋，你就可以上到佢哋一個30分鐘嘅試堂，完成之後仲可以額外得到15分鐘嘅課堂，同埋一個年卡5折嘅優惠，係超級抵啊！詳情可以去我嘅資訊欄睇下。咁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咁咧因為又借咗寺廟主人佢嗰個單車，咁啊諗住踩翻去市中心。琴日咧其實主人咧佢本身都有車咗我去市中心嘅，但係佢就話咧我哋呢個城市係好細嘅啫，如果我再帶你周圍玩嘅話咧，你聽日即係今日啦就冇嘢可以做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就一齊睇下到底呢一個地方嘅市中心可唔可以揾到啲嘢食啊，有啲乜嘢行下，我哋一齊出發啦！好靜啊，真係唔敢太大聲講嘢啊！出發！哇！呢個電動啊，一嚟就好快啦！喂，前面似係有嘢食啊！見到啲燒肉啊，我哋衝過去！真係揾極都揾唔到餐廳啊！咁而家咧就見到一間類似咁樣，好似一間居酒屋咁樣啦。佢同我揾唔到個入口喺邊度。係全日文嘅 menu 啊！lunch 已經散場啦，而家1點幾咧，啱啱好多人㗎，但係而家食飽晒走咗啦。係this one no half OK。耶！開心啊，有嘢食啦！我今次咧專登嗌咗一個隱藏餐單，因為我見到佢咧將 menu 面頭咧就有一啲 set 嘅 menu 啦，跟住後面咧就係有一個教你食呢一個餐，但係咧又冇講呢個餐嘅喎，即係冇講呢個餐係幾錢啊成。咁我就話有冇呢一個餐？佢話有，不過要等耐啲嘅。我話 OK 啦，橫掂都等咗咁耐啦。嗰個教你咧就係先原味咁樣食咗呢一個雞嘅飯先，跟住咧你食到咁上下就可以加落嗰啲湯嗰度。哇！佢個雞咧仲加咗啲紫菜喺個面嗰度嘅。哦，又嗌啦！哇！佢炭燒味係超勁咯。我係好中意咧，旅行嘅時候睇唔明個 menu，但係大概咁樣估，然後亂咁嗌。多數咧我都係嗌服嘢嘅，但係咧如果可以嗌到好味嘢，我就會好開心咯。哇！呢個係照燒雞飯，即係個汁咧係鹹鹹地嘅。佢個汁咁好味，你先問我又點樣捨得會倒啲茶落去？係咪真係要倒茶落去㗎？拎少少飯出嚟，因為佢有俾一個咁樣嘅細個嘅碗嘅，跟住咧試下呢個湯係咩綠料先，好似泡飯咁啊！哇！佢嗰個湯係好似嗰啲白酒煮蜆嗰啲湯，即係唔係清酒煮蜆啊？係好甜嘅，有加少少十茄味咯，好正好正，兩樣嘢都正。即係你話燒雞個香味就咁乾食又正，個湯咧我想就咁攞嚟飲啊！其實我成日搞唔清楚溫泉蛋係咪一定要倒落去食，但係我唔捨得咯。原來呢一度咧係有個熱氣球節㗎，一定好好氣氛啊！我啱啱查咗係11月1號就有啦，今年。呢一個區真係好安靜啊！據說咧呢一度其實已經係市中心嘅區域㗎啦，但係咧周圍啲鋪頭咧都係開咗，但係完全冇人㗎咯。你睇下嗱，呢一度咧有一啲咖啡店啦、食甜品嘅鋪頭啦，
係咪好安靜啊？停低入去睇下先。我超級中意呢一度啊！佢呢度咧真係好似成條街都冇人。今日已經係星期五啦，咁所以正常連住6日咧，其實如果係一啲遊客會嚟嘅地方咧，係會多人好多嘅。但係咧係こんにちは。I can't speak. Hong Kong. 香港係なんだ香港ってどこ今 YouTuber 係。あ You want to say hello to YouTube? 係係。Japanese? はいジャパニーズ哦，係哟。はいおはよう I don't know what to say。哇！第一次喺日本遇到咁樣嘅情況，多數去外國咧，你哋慣咗啲人，你見到你揸住個 cam 咧就會 hello 啊。喺日本真係第一次見啊，真係，所以我又講唔到嘢，佢又講唔到嘢嘅感覺。呢一度有一間好出名嘅鋪頭，佢咧叫做呢個深川製瓷啊。其實佢就係做一啲陶瓷啊，嗰啲好靚嘅碟。佢有嗰啲好日本風，即係畫晒畫嗰啲啦。但係其實亦都有呢一啲咧好可愛造型嘅杯杯。哦，你睇下，原來佢嗰個門口咧好得意啊，係咁樣樣㗎。頭先咧，我仲喺度苦惱緊死火啦，真係好似唔知帶你哋去邊度喎。突然間我就見到我寺廟個主人啦，跟住咧我就同佢講話：我睇緊聽日可以去邊度啊？咁佢就話今晚就係今晚咁啱呢一度咧開始會有一個喺佢城堡呢度有一個類似係燈光 show 咁樣啦，係今日啱啱開始㗎。跟住我啱見到呢一度咧又有嗰啲招牌日本咧一定會有嘅呢啲咁啊，呢叫咩啊？呢啲檔口仔啦。ゴミのポイ捨てや海の中のものを壊さないでほしいんだ。こんばんは。はい。雖然呢一個床咧係有啲硬啦，但係每一朝早都唔捨得起身嘅，唔知點解呢張被咧好柔軟嘅喎。好啦，咁琴日咧就行咗呢個市中心啦。當我諗緊今日去邊度嘅時候咧，咁我就諗想去一啲戶外嘅地方。咁啱呢個時候咧，寺廟主人咧就走咗過嚟喎，咁佢就介紹我去一個叫做唐津嘅地方。咁都幾耐㗎，呢度過去要個幾鐘頭，所以咧其實應該要一早起身去。不過好難。今日咁好天嘅。出發前先食一個簡單嘅早餐，因為今日嘅車程都幾遠嘅。咁我驚我餓住肚咧，一去到一發不可收拾。我覺得咧，我好中意呢一種喺一個乜嘢都冇嘅地方，但係就有一間供應充足嘅超市。咁咧，你就會覺得其實一個超市已經係可以俾你好滿足嘅一個早餐，即係唔需要平時哇琳琅滿目。太多選擇，你明啦。我啱啱起身，唔係好知自己講咩。哇！一個豆腐都咁好味。
連我都要落咯。係唐津啊，唐津啊，呢度係唐津市。我成日記錯咗，呢度係唐陽，因為唐陽係嗰個雞啊嘛，炸雞。我成日講咗係呢個唐陽啊，大佬就唔知你呢度做啲咩嘅。不過就見步行步啦，我就係知道呢度有一個唐津城，一個城堡。咁啊，其他咩都唔知啦。有啲咩呢？去介紹嘅，跟住食魚嘅。陶瓷食嘢，成日見到咧呢啲話去食饅頭咧，我都會諗起咧熱辣辣嗰啲饅頭，但係其實唔係啊，應該係嗰啲甜滋滋嗰啲果子嘅 friend 啊。又係一條冇人嘅街，我想嚟呢啲啊！點解咧？全部呢啲活動啦，都係喺我離開咗嘅時候。11月2、3、4，我呢條片應該係10月尾出嘅。咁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嚟佐賀呢一邊呢，11月1號呢，佐賀嗰邊就有熱氣球啦。咁呢一度2號、3號、4號又有活動啦。咁所以大家可以揀11月嚟嚇。我而家先幫大家探下路。即係你話呢一個呢係咪真係緣分啊？咁啱見到就可以食到佢啦。我買咗一粒就係108 yen，跟住仲有一個咁靚嘅袋裝住，真係唔係幾好意思嘅。一粒下一粒，咁樣嘅，咁樣一粒。到底點解佢叫松露饅頭咧？佢呢個就係出邊咧，好似我哋雞蛋糕嗰啲皮啊，雞蛋糕嘅皮，然後入邊就係紅豆餡啊。係咪松露係解紅豆啊？不過佢個皮係好香，嗰個雞蛋味係好香。就原來係可以睇到一個全海景啊，仲望到好遠嗰度嘅風車啊！買咗呢一個牛奶啊，係咪好得意啊？我已經喺呢一條路揾餐廳，揾咗我諗半個鐘都有啦。一行入去，一係咧就完全冇人。嗰個店即係老闆咧，你眼望我眼，我望住佢，佢望住我，跟住咁樣。呢一個大巴車係我最後嘅希望。如果佢都咁樣咧，我就放棄啦，翻去佐賀先食飯啦。はい、すみません。哦，OK，係我見個個都嗌呢個，所以我又嗌埋一份。哇！出到嚟天都黑啦，呢個大白車熱切巴好味啊！跟住咧真係好好味啊！佢嗰個蝦咧，你唔好以為佢上面係啲咩千島醬喎，我覺得係千島醬，但係佢哋有特別去調製嘅。跟住咧嗰個蝦肥肥白白，然後出邊咧就炸到脆卜卜、硬實實咁樣咧，再加埋嗰個醬，好味。跟住另外嗰嚿嘢真係犀利，我真係睇 Google Map 咧，我見個個都點呢樣嘢，跟住咧我就跟住點埋一份啦。咁點知咧我諗佢入邊咧，我唔肯定佢係豬定係牛。哇！你唔好見佢以為佢又油又炸啦，你一啲都唔覺，你食到嘅只係有感覺到佢嗰個肉汁嘅味道。哇！跟住係真係食下一啖，食下一啖，佢嗰啲汁咧應該係類似啊，係甜甜地嘅黑椒汁嚟嘅。總之咧就試晒係好好味啦！臨尾一嘢個 bill 啊，咁樣，哇幾爽啊！
我呢就有啲神志不清啦，飲咗嗰罐啤酒之後，咁啊，但係我仲要喺度等多個幾鐘先有車翻佐賀啊！多謝你陪咗我咁耐啊！哇，呢條片應該好鬼死長啊！我哋下條片我唔知邊度見啊，我諗唔到嘢。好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